大家好，我係 Solomon 啦。咁我哋又嚟到 Omakase 嘅時間啦。嗱，呢個禮拜咧，我哋睇到我哋台上面咧呢個咁靚嘅 Clematis 鐵線蘭嘅作品咧，我哋咧就需要一個高身少少嘅樽嘅嗱，即係譬如好似我呢個咁樣嘅。咁如果你屋企有嘅話咧，記得呢家攞出嚟咧準備一下啦。嗱，咁我哋咧有呢個 Clematis 啦，咁跟住咧我哋有呢啲水燕菜啦，有一個好靚嘅百合花啦，又有一個好得意嘅繡球啦，叫 Terracotta Hydrangea 啦。咁我哋依家咧事不宜遲咧，揾到呢個樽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啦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開始咧做我哋嘅作品嗰陣時咧，我哋首先揾一個咁嘅樽啦。咁呢個樽咧最好咧就好似咁高度啦，嚟矮啲、高啲、窄啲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嘅。不過就唔好太矮啦，因為咧我哋今日啲花咧其實都幾大朵嘅，即係譬如話好似我哋呢啲百合咁樣啦嚇。咁你開咗出嚟咧都有咁大支，咁所以咧你都要 in proportion 咧係要跟翻嗰個闊窄啦，即係譬如話個口等於一朵百合咁大咁樣嚟預啦嚇。咁咧所以咧你咧就嗰個樽咧就唔好太矮啦，嗱咁樣，咁跟住咧我哋咧手上面咧有一包呢啲嘅紫色嘅 flat wire 嘅，咁我哋咧就係要用呢個 flat wire 咧，要首先咧做咗少少線條喺裡面先，跟住再有少少咧揼翻喺外面，即係好似我哋嗰張圖畫咁樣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拎起佢嘅一端，即係一個尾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好簡單嘅，真係好簡單。咁咧，如果你唔想受傷嘅話咧，咁你咧就揾把鉸剪咧，剪一剪佢啦。咁跟住咧就將個尾咧，將佢咧翹翻埋嚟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當佢頭髮咁樣扭啦。咁啊頭髮咁樣扭咧，嗱你扭嗰陣時咧，需要咧有一啲點講啊？有啲概念啦嚇，咁但係咧呢個概念咧係一個比較抽象嘅概念，即係當佢頭髮咁樣咯，即係你當佢係好似一條彩帶咁樣啦。咁嘅彩帶咧要喺呢度裡面先嘅。咁我哋咧好簡單，拉咗一條咁嘅彩帶咧，跟住咧就直接將佢擺入去裡面啦。咁你中意擺低啲，即係嗰個，因為嗰個樽咧透明啊嘛，你中意擺到低啲都 OK 嘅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咧擺低佢，咁就擺落去啦。咁咧。咁你睇唔睇到咧？就開始咧有呢個即係水咧，將嗰個曲線咧就放大咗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喺呢個頂部分呢度咧，將佢咧拉開佢。咁咧，即係呢個咧就係個頭殼頂啦。頭殼頂咧，我哋起碼咧要有翻1、2、3、4至到5圈係相對地比較大嘅鐵線圈咧喺上面嘅。跟住剩翻呢啲咧，我哋咧就揼佢出嚟啦。嗱，咁咧。其實咧需要做嘅嘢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好簡單。咁但係咧你就自己預啦。嗱，呢度要有一條鐵線揼落去嗰個豬腸，要揼到落去嗰個樽嘅底咁滯。咁跟住咧，你呢個咧就起碼要1、2、3、4、5個圈咧，係要留喺上面呢個頭部呢個地方。咁啊，剩翻呢啲咧，我哋咧大概咧都可以咁樣咧，又係揼翻佢出嚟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最基本嘅做法，不過咧小心咧嗰個鐵線嘅尾咧會拮到人啊，咁所以我哋咧就揾把鉸剪咧將個鐵線嘅尾咧將佢屈翻入去，就係咁嘅樣嘅，係咪超級簡單咧？咁咧其實咧超級簡單之餘咧，亦都係最難嗰一 part 啦呢個，因為咧你之後所有嘢其實都係跟住呢個形狀嚟做噶啦。咁所以咧我會建議你咧就好似你簽名咁樣啦，一筆過就做咗佢啦。即係簽成點樣都好啦，都係一筆過嘅事。如果你咧來來回去咁樣扭啊，扭嚟扭去啊，整嚟整去嘅話咧，你 end up 咧出嚟嘅效果咧就會好窒住㗎啦，好似畫畫咁一筆過嚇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冇咁流暢㗎啦線條。嗱，咁你睇見我咧，其實都有可以有少少容許你後期製作少少嘅，即係譬如話呢啲髮尾啊細啲啊咁樣。咁咧，所以咧就係做一個咁樣嘅形狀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用我哋嘅Terracotta 嘅呢個繡球啦。哇！呢個繡球咧，簡直咧係一個黑夜咁樣嘅感覺嘅，黑到咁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將呢個繡球咧直接咧將佢有樹枝呢個部分，哇好多水樹枝呢個部分 cut 咗佢，就剩翻綠色呢個部分，啡色呢個部分可以唔要，綠色呢個部分留低，跟住咧將佢咧批到佢好尖啦，同埋咧將佢 split 開佢，跟住所有呢啲咁樣嘅粒粒咧，我哋都唔要，咁啲水就會乾淨啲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將佢咧成個咧呢度咧就有少少技巧啦。嗱，咁你首先咧將你頭先嗰5個圈咧撐大佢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將呢個繡球咧夾喺呢5個圈嘅裡面啦。咁咧我哋咧可以咁樣嘅。
其實最終嘅目的咧就係咧要將呢5個圈咧穿梭咗喺呢個繡球嘅裏面。嗱，你睇下有啲鐵線喺度，有啲鐵線喺度，有啲鐵線喺度。咁但係咧呢個繡球咧 end up 咧其實咧係要貼住嗰個花樽嘅。咁即係換句話咧，嗰個繡球咧係穿插喺呢5個圈嘅之間咁樣。咁咧繡球花嘅葉咧嘅花瓣咧最好咧就唔好咧trap 咗喺呢啲鐵線與鐵線之間啦，咁即係你擺咗落去之後咧，要將佢咧拯救翻出嚟嘅。咁啊出咗嚟咧，效果咧就應該同我依家呢個樣子咧就差不多啦，就應該係大概係咁嘅。OK， 嗱咁好啦，咁跟住咧你就要揀啦。嗱，邊邊係前面咧？通常咧係打側少少，睇到側根又要睇到呢邊，咁樣叫前面。咁但係咧你就可能即係譬如話揀一邊咧，你覺得可能多啲花嘅，冚得冚啲嗰邊啦嚇，咁樣嘅。咁呢個繡球咧就好似我咁啦，嗱，好簡單咁樣插咗落去。咁跟住你呢個鐵線咧，其實咧就有幫助嗰個繡球咧，嗰支框咧固定咗喺個花樽裡面嘅。OK， 咁啊下一步咧，其實都好 straightforward 嘅。其實我哋今日插呢個花，就係咧，我哋咧要揀一個角落頭，就係呢個角落頭咧，我哋幫佢梳隻髻先。咁呢隻髻咧就係用百合嚟做嘅。咁呢隻百合咧就叫 Dark Secret。咁呢隻 Dark Secret 咧個顧名思義咧就係佢好深色啦嚇，同埋咧佢係差唔多百合嚟講咧都算係非常之襟嘅花。咁我呢支花你收到嘅花咧應該係全部都係冧嚟嘅，可能有1、2朵開咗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呢支咧其實已經係擺咗5日㗎啦，擺咗5日咧佢先開咗3朵半咁樣，咁所以咧其實呢支花咧 on average 應該係10幾日嘅，咁所以咧你擺落去嗰陣時咧就要預計佢啦。其實咧呢盆花咧都要 last 得都頗耐嘅。咁啊，但係嗱，你支花咧唔好剪到佢太長，因為咧我哋要插落去嗰陣時咧要有角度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有時咧你有角度嘅花咧會靚啲，同埋因為你個樽咁窄咧，你擺咗一啲好長嘅花框落去嗰陣時咧，你咧就會發覺你啲花咧就好似揦埋一柱咁樣噶啦，咁所有嘢咧都做唔到嗰個角度出嚟嘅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咧就再加埋我第2支，咁所以咧你收到嗰陣時咧應該係似呢個樣嘅多啲嘅。咁啊好啦，第2支咧我咧又係咁樣擺落去，令到佢咧好似有一個 grouping 咁樣。咁我咧就擺落去啦。長啲啲都 OK 嘅，咁啊好啦，咁第3支啦，第3支咧，我咧就會擺呢個咧就叫 Spotify。咁呢個 Spotify 咧睇唔睇到？咁呢個 Spotify 咧就係一個非常之靚嘅花，同埋都係好襟嘅。我發覺咧依家咧啲百合咧係襟咗好多啦嚇，咁同埋咧即係冇以前啲咁老土。以前咧我係一個好抗拒插百合嘅人嚟嘅，咁所以依家咧我都即係有少少改觀啊，對於呢啲花，尤其是咧我哋多咗咁多品種啊，咁多唔同大細出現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會係即係同以前嘅諗法有啲唔同咗啦。嗱，咁喺嗰度嗱，我 Spotify 咧，我咧啲框咧好短㗎嚇。咁呢支花咧基本上咧向咗前嘅，你一定要有啲花向前先至做到你嘅焦點，你嘅 focal area 嘅。咁啊好啦，咁我咧就依家咧擺埋另外一支嘅百合喺度啦。咁啊另外百合咧，又係 Spotify 啦，嗱咁咧 Spotify 咧原來有好多種顏色嘅喎，一種咧係粉紅色，一種係白色，一種黃色嘅。咁但係我覺得粉紅色咧就最襯我哋今日呢個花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擺呢個粉紅色嘅 Spotify 嘅 Lily 啦咁樣。咁你睇到咧嗱就係咁樣啦。嗱咁我咧呢邊咧好輕鬆咁樣擺咗啲百合喺度先 ，OK？ 咁跟住咧我哋咧就開始咧我哋垂落嚟呢 part 啦。咁垂落嚟呢 part 咧，我哋就會用到我哋嘅主角 Clematis 鐵線蓮啦，同埋我哋而家咧首先打咗個底先咧，就係用我手上面呢啲嘅垂艷菜啦。嗱咁呢垂艷菜咧叫做 Amaranthus。咁呢個花咧，有啲人話佢好襟，有啲人話佢好唔襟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呢啲叫做
methane sensitive 嘅嘢，即係咧佢係非常之對於一啲腐爛嘅嘢咧係好敏感嘅。腐爛嘅嘢即係咩咧？即係譬如話一啲即係爛，即係好容易熟嘅蔬果啊、蕉啊，又或者係菠蘿啊，又或者係林柿啊之類咁嘅，或者一啲嗰個皮好容易好薄皮嘅蘋果啊、梨啊，仲有咩咧？嗰類嘢啦嚇，咁嗰啲咧就會好容易影響到呢啲花嘅 performance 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記得啦，嗱，你擺嗰個花嗰陣時咧，千祈唔好咧擺喺呢啲咁嘅 soft fruit 嘅附近啦。其實士多啤梨都會嘅，其實佢會互相影響。如果你屋企有啲好貴嘅士多啤梨咧，咁你就千祈唔好擺喺一啲即係好敏感嘅花附近啦，就包括好似我呢個咁樣。嗱，咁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呢個咧就將佢咧輕輕咁樣咧。擺咗喺我呢個 spiral 裏面啦。OK， 嗱，睇唔睇到？嗱，咁我哋咧依家咧就好容易咁樣咧，就做咗一個揼落嚟嘅一個線條啦。嗱，咁呢個揼落嚟嘅線條咧，你睇唔睇到頭先係點樣咧？我係將呢個 amaranthus 咧係咁樣相反方向咁樣翹翻入去嗰個 spiral 裏面嘅。咁啊，好簡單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嗱，咁我哋呢度咧，我哋咧就再加多一條副線。咁咧，其實咧一路加嗰陣時咧，最緊要咧就係唔好將你啲繡球咧篤晒落去啊！篤晒落去咧，沉晒喺個水裏面咧，或者係巢晒、接晒咁樣咧，咁你個繡球咧就冇咗嗰個形態啊，又唔靚噶啦，咁樣好靚喎！咁咧，其實咧，即係如果你屋企自己咁樣插咧，其實咁樣已經完成咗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點會咁容易罷休嘅咧？我哋咧一定會係俾一啲好靚嘅嘢你啦。嗱，咁呢啲 clematis 啦喺我手上面啦嚇。咁咧，我哋咧依家咧就加入去啦。嗱，咁你有幾種做法嘅，因為你有幾款嘅。咁我哋首先咧，其實咧就應該係加咗呢啲嗰個花咧係向一邊嘅先。嗱，咁你有成8支咁多㗎，咁咧每一支咧其實個形態都唔係好一樣。你攞佢翻嚟嗰陣時咧，其實咧佢會係 wrap 住咗啦，會係一包咁樣俾你啦。咁但係咧即係解放咗佢之後咧，你咧其實咧係需要咧少少將佢咧拆翻出嚟嘅。咁咧嗱，你記得嗱，雖然佢話嘅鐵線連啫，但係其實佢都係會斷嘅。咁所以尤其是呢啲咁嘅關節位咧，佢係好容易斷嘅。咁所以咧，你攞咗翻嚟咧，你揸喺手，你睇下邊個方向靚先。因為其實我哋今日要做一個咁樣嘅方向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做嗰陣時咧，就係要咁樣做啦。首先咧，我哋睇咗先，同埋咧，你依家裝睇下有冇啲花啊葉啊係重疊嘅葉咧，我哋就將佢清除咗佢。同埋咧，你好需要一把好利嘅刀。如果你冇一把好利嘅刀咧，你揾把好尖嘅鉸剪，揾火酒抹咗，跟住剪到佢有咁尖得咁尖，跟呢啲花咧先至會吸到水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冇用花泥㗎。其實我哋好少用花泥，因為其實如果我哋要冚嘅話咧，通常都唔會用花泥啦。不過咧，可能我應該要加翻滿少少水先啦。咁樣咧就成功咧，就將呢個鐵線蓮咧就將佢擺咗入去啦。嗱，咁我哋依家咧其實擺咗咁上下咧，其實都頗豐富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加入我呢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比較長少少嘅。咁啊長少少咧，你一係就分開佢嚟用啦，你一係咧就將佢咧就可以咧將佢少少彎咁樣去做啦。嗱，咁你彎嗰陣時去做咧，又係咁樣樣啦。嗱，你咧就可以首先咧咁樣擺入去先，跟住咧就將佢咧其中一塊葉最近你呢個鐵線圈嘅一塊葉，將佢咧框住佢。你知唔知鐵線蓮咧本身咧其實佢唔係一支支㗎，即係佢唔係一支支喺地下度生出嚟一支鐵線，其實佢係蘭藤嚟嘅。咁咧蘭藤咧類嘅嘢咧，咁咧佢嘅葉咧係好可以翹住啲嘢啦。咁咧你個花咧又可以好翹住啲嘢嘅。咁所以咧你做嗰陣時咧，係可以利用翻佢原本嗰個物種嗰個生態咧，去做嘅佢嘅即係線條嗰個流暢嘅感覺嘅。嗱，咁譬如話我呢支咁長，你話做到啫。譬如我揾支短啲嘅又做唔做到咧？其實咧我揾支短啲嘅咧一樣咧可以做到同一個效果嘅。跟住咧你插入去個樽嗰陣時咧係需要打橫插嘅。
咁咧，你千祈唔好以為每一支花都要插到底。你睇唔睇我其實呢度每一支花咧，冇一支花係插到底㗎嚇。咁所以咧，你插到落去個樽度，你 keep 住個樽咧係 fill 滿水就得㗎啦。嗱，咁插落去，哇！我睇唔到我插唔插得入去喎。其實你係插得入去嘅。咁你只需要咧係將佢咧咁樣轉咗入去先。其實你成個鐵線圈咧就係俾你愛嚟咁樣用㗎啦，OK？咁你個鐵線圈咧，你咧再慢慢咧將佢咧褪到落去，咁佢咧就萬無一失地咧可以咧將成件事咧扣住啦。呢朵花可能要遮住咗，跟住可能有啲葉啦嚇太多，我哋又將佢剪咗佢。咁你睇唔睇到咧？成棵花咧就會有少少咧向前，跟住又向下咁樣抌落嚟啦。係咪好靚咧？好易啦，又咁啊剪咗頭先嗰啲可以喺後面擺翻埋佢啦。咁啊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又有一啲呢啲花啦。花越大吸水越多，因為佢借起上嚟咧會好醜樣咁，所以咧你盡量咧將啲皮咧刨咗佢，跟住咧擺喺個最淺水嘅地方。啊，唔係淺水，即係最可以吸到最多水嘅地方。咁啊好啦，咁咧譬如話呢啲咁樣啦嚇，咁我咧就會拌喺我嘅百合嘅附近啦。嗱，鐵線蓮咧，如果你處理得好咧，係好襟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真係唔理佢，你諗住就咁拎咗翻去，跟住就剪啊，就咁劈咗喺度幾日之後咧，其實咧，你會發覺咧，你一兩日之後佢開始耷咧，你都唔理佢咧，咁就好快脆就玩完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啲花咧係你識處理佢咧，佢係可以好襟嘅。你唔識處理佢咧，佢要死都好快。咁咯，咁所以咧就。我哋做嗰陣時咧，用刀就唔好用太。如果即係驚受傷咧，就用鉸剪，揾把新嘅鉸剪啦，或者咧揾一把好利嘅鉸剪，一定要消咗毒先，抹咗佢先。跟住咧，睇唔睇到我喺度狂批咁啊批到佢好尖，跟住你先擺落去咧，咁就完成咗啦。嗱，咁你睇唔睇到咧？其實咧，我哋今日呢個作品咧，基本上咧就咁就完成咗啦。係咪好快咧？咁同埋咧，你唯一需要注意嘅嘢咧，就係我哋嘅線條嗰種嘅感覺咯。咁嗱，呢個作品咧就完成咗，你睇唔睇到咧？呢個涼風陣陣咁樣，咁就覺得佢好有一個夏天嘅感覺啦。Clematis 咧，鐵線蓮咧一個傳統嘅夏天嘅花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今次運用呢個咁樣嘅trailing 嘅一個效果去做咧，又簡單又易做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嗱，咁記得留意我哋下個禮拜有啲咩新嘅題材啦。